我覺得係咪都要放低呢？認真，我唔知啊。其實一直都係單戀，單戀一啲都唔好玩。到到我表完白之後嗰一刻，其實你都唔知我嘅英文名叫咩係咩料。喺你眼中，其實呢個只係笑話；喺我眼中，可能呢個係一個好珍貴嘅回憶。我真係唔知。我說實在，雖然唔係第一次，但係我都好唔開心嘅。我唔知啦，咁我相信我都冇乜吸引力。我知道我好唔完美嘅，我都冇祈求啲乜嘢。我純粹喺度諗，如果有你陪住就好啦。係咪好肉麻？肉麻你？今日呢，我出街，我同人哋換咗個 account，咁係我一個 friend 啦，best friend，都係 kind of 嘅咧。咁佢就問我，總之我就問佢要唔要 exchange account。咁我哋 exchange 咗之後，其實我一直都唔想睇佢哋啲對話內容，我睇咗就知道會後悔嘅啦。我睇咗，仆街啦。咁我 feel 到呢，其實我係完全連朋友嗰個界線都入唔到嘅。其實一味都係得我單方面講嘢。其實我真係冇諗過咁多嘅。有啲嘢呢係要雙向嘅。咁我而家都 realize 咗呢個現實。有時係咁嘅，我都唔清楚。咁朋友都唔係 OK， 但我已經加咗佢密友啦。我決定聽日開始，唔知喎，即係等而家啲密友 post 過咗24小時先啦。咁我就移除咗佢啦。我覺得咁樣都對我唔係幾好嘛。唉，我唔知啊。佢同佢傾偈，話：你同嗰個英文名的是不是很熟呢？我個 friend 點答呢？我個 friend 話：蠻熟的，我唔知係嗰個大陸話，蠻熟的，即係其實都唔係好熟啫，係咪？咁好啊，單方面啫，即係我同個朋友其實已經唔係好熟啦。咁佢同佢講嘢，佢就話。佢仲要我個 friend 就攞嚟當笑話咁講啦。咁我唔知佢有冇意啊。咁我相信佢畀我睇，佢都唔覺得呢個係問題嘅，就當我玻璃心啦。我就情玻璃心，我認啦。我就係玻璃心。我而家真係好想要有人陪我傾偈，陪我聽下呢啲嘢啫。唔知你又會唔會有咁嘅經歷啊？我真係唔知，我唔會想重嚟一次嘅，但我都唔會後悔。也許呢啲係經歷啩，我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。我 drama 添啫，係我玩個 drama，但我未勁到可以扮喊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唔會明㗎啦，算啦。對住部手機喺度講嘢啲堂仔嘅，我唔係講緊你，我講緊我啫。點會得我一個咁傻？唔知啊。我做得影帝啊！我諗起一首歌係 Billy Choi，我都幾鍾意，叫做演技。我今晚返去就狂咁 loop 啦，早唞。